韶關平田嘅馮屋村啊，呢度嘅銀杏樹話好靚啊，快嚟做佢啊！嚟到呢個平田銀杏森林公園，建議大家直接導航嚟到呢間南紅幸福酒樓啊！我個朋友開嘅，本地人，有住宿有食飯。咁啊，佢呢度呢有一塊好大嘅空地，係個廣場嚟嘅，可以停車食飯。咁之後呢，停車之後呢，就冇開車啦，行2步就嚟到呢個右背村銀杏古樹，成千年嘅古樹就喺晒呢度噶啦。除咗睇到古樹之外呢，周邊都還有好多銀杏樹可以值得大家又去打卡嘅。唔好意思，依家係廣告時間，廣告之後繼續分享。富哥平時介紹咁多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如果大家出嚟食飯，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我足足俾咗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啖湯又潤又清甜。依家仲有老新鴿食啊！無花果浸老新鴿，我哋還有清湯羊食羊排。今年呢，我用燉羊排嚟做清湯羊，呢燉羊排呢又唔酥又唔韌，而且仲有奶香味啊！不妨嚟我間都會山莊嘗試下啦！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第二個景點呢，調開車啦，就從呢個幸福酒樓出發，往呢條路一直走，呢條鄉路嚟㗎鄉村道路，嚟到咗呢個馮屋銀杏古村。咁一路都有指示嘅具體係位於呢個馮上屋呢個馮上屋上邊就有一片嘅銀杏樹，同埋一個好古嘅祠堂。重點係呢度好多黃泥屋攞嚟打卡係好靚，好有鄉村感。去完馮屋之後呢，可以翻屋企噶啦，因為基本上呢，雖然佢平田好多地方都有銀杏，但係呢差唔多，處處差唔多。